大家好，我係華仔，好多謝咁多位粉絲朋友嘅支持同埋信任。呢期視頻我哋會介紹下呢一隻水果款嘅 Ultra， 有兩個顏色，一隻黑色，一隻銀色，都係非常好睇嘅。咁有好多朋友都會有呢個疑問，做咩我會選擇呢一款手錶作為我嘅主推款呢？係因為呢一隻手錶係我見過同類型嘅手錶，即係嗰啲做得好似水果嘅所有牌子，呢隻手錶係我見過佢性價比係最高嘅，而且性能嚟講咧都係比較強嘅。但係我講幾個點，大家可能就會清楚呢隻手錶佢嘅優勢喺邊度。第一個就係佢嘅芯片，佢嘅主芯片咧係用嘅巨芯 ATS3085X 嘅芯片。巨芯呢一隻芯片，可能大家唔係好清楚，比如咩買啊、咩榮咩耀啊嗰啲牌子嘅大牌子嘅手錶，都係用呢個巨芯去做嘅，所以佢嘅性能咧係非常夠用嘅，流暢度係比較高嘅。第二個用嘅係 AMOLED 嘅顯示屏，呢個 AMOLED 嘅高清顯示屏咧，佢嘅分辨率係3600×48，60赫茲嘅刷新率，我哋玩起來咧係非常流暢嘅，而且我哋可以睇到佢嘅字體同埋呢啲圖標嘅顏色做得都係非常靚嘅。比如我哋出去嘅時候咧，強光底下我哋都係睇得好清楚呢一隻手錶。第三個點，佢嘅喇叭係比較大聲嘅，可能大家有買咗呢啲手錶，有好多牌子嘅都有買咗，大家可能接電話嘅時候發出嚟嘅聲音咧係非常細聲嘅，而且你講俾對方聽都係比較模糊嘅。咁呢隻手錶佢嘅喇叭呢度係非常大聲，而且你講嘅聲音佢接收得都係比較清晰嘅。第四個點就係佢嘅防水能力係非常 OK 嘅。可能大家都買過咩好多牌子嘅手錶啦，即係做呢個類型啊，做呢個水果款嘅。有好多朋友同我講，佢洗手啊、淋雨啊都會入水嘅。咁我哋呢隻手錶咧係完全唔使擔心呢啲問題嘅。我而家就同大家測試下呢一隻手錶，洗手淋雨嗰啲都係好少嘅事，我直接將佢泡入水裏頭，成個都已經去呢個杯裏頭啦。我哋搖一搖，好，攞起嚟，都係正常使用嘅。佢嘅防水等級係 IP68，所以我哋日常生活中洗手啊、淋雨啊嗰啲都唔使擔心有呢個問題。如果係有呢個防水功能嘅咧，我會同大家介紹有防水呢個功能。如果係冇防水嘅手錶咧，我都會同大家講嘅。所以大家使用嘅時候咧，一定要注意。如果係冇防水嘅話咧，你洗手或者落雨嘅時候咧，你都要去注意佩戴。咁我哋呢隻手錶咧，你完全唔使擔心呢啲問題。第五個點就係佢嘅功能係比較豐富嘅，比如我哋可以接收 WhatsApp、接收微信信息，係咪？如果你係 Android 手機嘅話咧，佢仲可以回覆 WhatsApp 嘅信息。蘋果手機就唔得。如果你係 Android 手機連接呢個手錶嘅話咧，你仲可以用回覆 WhatsApp 呢個功能。微信支付啦，呢啲遊戲啦，呢度都有得玩嘅，都有啲簡單嘅遊戲俾大家玩。第六個點就係呢隻手錶嘅內存係比較大嘅，都唔使擔心傳唔到幾多嘅嗰啲圖片啊、音樂啊同埋錶款啊。4個 GB 對於手錶嚟講咧係非常夠嘅啦，就係呢啲藍牙手錶。所以你去買嗰啲唔夠1個 GB 嘅，可能你傳幾首歌入去嘅話咧，已經就滿嘅啦。第六個點亦即係我比較中意嘅，即係佢嘅還原度咧係比較高嘅。因為比如呢個錶面咯，呢個錶面叫做精準色圖錶面，大家可以睇下，呢個係水果 Ultra 3專有嘅錶面。佢做到呢個流暢度，而且仲有呢個還原度咧，係非常犀利噶啦。
佢仲可以同原版嘅 Ultra 3一樣，仲可以編輯，我哋可以換顏色，仲可以換背景嘅顏色，換呢啲標盤嘅顏色，仲呢度有啲插件啊，可以自己換上去。呢隻咧係我覺得佢做得比較用心嘅一個標盤啦。而且呢隻工廠咧，佢後期嘅話，佢仲會一直會有啲新嘅嘢更新俾大家使用嘅，所以我覺得佢係比較值嘅。佢唔會話你買咗呢隻手錶永遠就係呢個版本啦。你買翻嚟之後咧，佢後邊仲會更新啲新嘅版本俾大家用嘅，所以佢係比較用心，售後服務咧都做得比較好嘅。就係呢幾個點咧，我覺得佢係如果係做呢啲似水果嘅呢種款式嘅話咧，呢隻我覺得佢係比較用心，比較 OK 嘅。好，如果大家中意我手上呢一隻手錶嘅話咧，可以加我嘅微信或者 WhatsApp 聯繫我，因為我係冇實體檔口嘅，都係加我嘅 WhatsApp 同埋微信。如果你唔信我嘅話咧，我都有淘寶鏈接嘅，都可以去我嘅淘寶嗰度購買，都係一樣嘅。好，咁就多謝大家嘅支持。我嘅淘寶鏈接咧，喺我嘅評論區嗰度。如果大家對呢隻手錶感興趣嘅話咧，可以點入去睇下。多謝大家嘅支持同埋信任，多謝大家，拜拜，我哋下一期視頻見。